Hello，又係好孕保你飲得健康，飲得簡單。咁上次條片已經介紹咗呢4樣嘢，就唔再多講啦。咁就亦都上條片講咗，我哋陣間嚟個朋友呢，佢頭暈。咁另外一個就耳鳴，但係唔係長期嘅，突然間有咁嘅事情發生嘅啫。咁就4樣嘢擺得喺度呢，其實4樣嘢都係啱佢哋飲嘅。咁4樣嘢都啱佢哋飲，點解又要分4樣呢？咁因為佢哋都係啱啱初起，咁都想快啲，唔好影響返工程。咁嘅話呢，我會建議佢哋飲4麥紅糖，或者飲老薑紅糖嚇。咁如果係呢，就4麥紅糖會好啲添嘅。咁但係有啲人啊，總係覺得我唔想飲甜咁，但係其實飲過我哋嘅紅糖都知我哋係純糖。咁 anyway 啦，呢個就睇返我哋啲 post 啦。咁變咗，如果佢唔飲糖嘅話呢，就係飲紅棗溝南薑。咁因為我哋嘅紅棗係沙漠種嘅嚇，咁同埋係地下水灌溉，咁啊都係擔心佢血虛啊、氣虛寒涼，咁所以呢，就加埋我哋嘅南薑會更加好。咁呢兩個會係快少少可以令到佢處理到嘅。咁但係快少少處理咗之後，咁都係會調理下好啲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係有蜂窩靈芝咧，就會簡單啲啦，沖得。咁如果冇蜂窩靈芝，因為蜂窩靈芝係野生嘅，唔係咁容易揾到。咁如果冇蜂窩靈芝咧，赤靈芝都可以做到嘅。咁我哋兩隻靈芝都係野生嘅，咁始終都係菇類菌啦。咁都係嗰句啦，菇類菌都會有陣時帶去寒涼啊。咁所以我哋加薑俾佢。希望佢可以行氣活血快啲，咁令到嗰啲血啊、行運翻會好少少。咁但係我都係嗰句啦，我都係就算幾好嘅嘢啦，就都唔好係日日食。好咗之後做啲運動啊、曬下太陽啊，咁去調理翻係最好嘅。咁但係呢個 moment 咧冇辦法啦，佢一定要止咗暈先，咁就一定要食咗先，同埋調理一段時間，再自己慢慢自己曬太陽運動調理咯。咁今日介紹係咁多，咁如果大家啱用嘅，即係其實我都唔希望你啱用即係你唔舒服啊。咁但係如果真係有需要嘅，可以不妨試下。咁如果有其他更好嘅提議下，就再喺上邊留言通知我哋，咁我哋都可以同你哋一齊不斷學習。咁最緊要個個飲得健康，飲得簡單。咁今日係咁多，多謝。